Hi，大家好，我係 Steven，我係一個 exercise therapy 嘅教練。講翻腰痛，其實好多人都有腰痛，原因都有好多嘅。其中一個原因可能有高低腰嘅情況。我哋點樣嚟知你有高低腰？第一，我哋會用 AI 個 posture scanner 幫你做一個測試。睇翻我呢個客左邊嘅腰咧低過右邊腰嘅。高低腰出現咧，個 muscle 都會有唔平均嘅情況出現。紅色呢紮 muscle 太過緊張，太過緊；藍色呢個 muscle 咧弱嘅係唔夠力嘅。紅色 muscle 咧係用緊好多好勤力去穩定嘅盤骨，耐咗之後咧，佢就會有酸緊痛嘅情況出現啦。如果你要改善呢個情況咧，唔係淨係可以做 stretching 用機去舒緩。如果我哋淨係靠舒緩呢啲紅色嘅 muscle 咧，當然You might feel better，因為佢係鬆咗嘅。如果長遠嚟講，我哋冇去練翻呢啲藍色嘅 muscle 咧，個情況咧會不停咁樣嚟重複嘅。除咗腰痛，差唔多有10幾個唔同嘅痛症都會發生喺呢個情況。如果你覺得你有呢個情況出現嘅話，我哋會建議你做翻一個 AI posture scan，肯定翻呢個情況係咪你先。如果確定咗呢個係你嘅情況，我哋會提供針對性嘅方案去改善你呢個問題。